智慧牙同神經線相愛多年，朝晚都黐到實一實，冇一刻分開過。直到有一日，牙肉忍無可忍，開聲話：頂你哋唔信啦，我包唔住咗。之後，智慧牙就同佢本人一樣，開始向橫發展，結果搞到成個口腔又紅又腫。於是佢終於決定剝牙。神經線企喺度，眼白白睇住智慧牙一節一節咁俾人帶走，心都碎晒，喊到癲晒。最後神經線決定報復，要將周圍啲肉當沙包發洩。原來最痛嘅唔係分離，而係善後。